生命熱線，你已經打通咗啦，你可以慢慢講，我會一直喺度聽㗎。我哋有好多個案係咁樣轉介過嚟，我哋跟進咗，情緒穩定咗，或者其實有陣時有啲老人家佢入到嚟，其實可能未必係咁長遠嘅問題，而係一啲好短暫式嘅，即係一啲壓力。咁你跟進咗，其實佢情緒舒緩咗。不過我都成日都去考慮究竟點樣為之成功咧？因為我哋覺得人唔會係一個終點，即係我成日都話係咪我今日解決咗就以後冇事咧？其實人都係一個過程嚟嘅啫。我今日係解決咗，但係難保佢下一轉經歷另一個風浪，佢唔會再有呢個問題咯。係啊，即係所以其實係我哋成日都講，我哋都係陪伴緊啲長者去過每一個難關嘅啫。即係個所謂陪佢過每一個難關，亦都唔係解決咗個問題，而係有人喺佢身邊支持佢。我好多時聽到老人家成日都同我講，佢話梁生最辛苦係咩啊？最辛苦唔係個問題解決唔到啊，最辛苦係我有問題嘅時候，我連商量嘅人都冇。其實佢哋想揾個人商量啫嘛，佢唔係想你幫佢嘅。係有好多時候，佢都知有啲問題係解決唔到嘅。我同義工或者義工去探我去探老人家，有時傾完偈，佢會覺得我個石頭放低咗，唔係代表佢跟住落嚟冇事，而係起碼有個空間佢可以休息一陣，咁再有動力落去再去行嗰條路。即係我唔會覺得我哋去到義工去到嗰個人就係永遠冇事咯。係啊，我覺得最緊要佢有我成日都咁講，做預防自殺服務唔係我令到佢以後都冇嘢咯，亦都唔係我要24小時365日咁跟進咯，而係當佢有事識得揾我哋咯。可能以前佢一有事就只有諗到死，但係經過服務之後唔係喎，我可以打電話去喎，傾下啦咁。咁而家我好多老人家係咁㗎，就算我完咗個案，我哋都 keep 住個關係㗎。佢總之有事就打電話嚟，咁我哋咪睇下使唔使要再開翻。係啊，咁我覺得呢一個先係預防自殺工作咯。係啊，甚至我啲老人家係得閒打個電話嚟，我都話好啊，傾下偈。我會覺得你知道嘅，你近排冇嘢喎，OK 啦咁。冇嘅，佢哋但係有陣時都會覺得好驚煩到你啊，打嚟都係講嗰啲家常便飯嘅嘢啊，我話唔緊要，你打嚟啦。咁我覺得咁樣都係好嘅，係啊。